台之大道，林洁莹、何文杰。好，繼續回來呢財師大道啦，剛剛過了暑假啦，很多人都外遊啦，其實外遊呢或者呢公幹呢最緊要就是航空方面呢航機安全啦。各大航空呢一班呢空中的巴士 A350 型的客機呢禮拜一由呢香港飛去呢瑞士的蘇黎世呢途中引擎呢就警告燈亮起啦，懷疑呢就有機會是有火啦，就需要折返香港嘅。其後佢哋檢查呢就係證實咗呢就引擎零件故障呢屬於全球嘅首例嘅。連日嚟呢亦都好受到大家關注返究竟個情況係點呢，会唔会有安全隐患咧？同埋嚟紧咧就即系点样可以防范翻咧？我哋请埋呢一位嘉宾同我哋倾下啦，就系香港工程师学会航空分部副主席詹永年工程师同我哋倾下。早晨，詹生。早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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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早晨。连日嚟咧，大家都好关注住咧 A350 型嘅客机啦，尤其是个引擎方面嗰个安全问题啦。今次事故发生之后，其实而家就话系全球嘅首例啦。当中嘅事故原因系点样咧？咁啊，詹生，其实咧睇翻咧今次咧就系 A350 型嘅客机咧个引擎方面咧嘅事故咧，都引起咗大家咧唔同嘅关注啦。其实就咧工程角度嚟睇咧，今次嘅事故嘅原因系点咧，同埋点样去防范翻有关嘅情况咧？今次个事故个真正原因咧，我谂而家仲系调查紧啦。咁我哋系个外人就冇呢个资料嘅。不过咧，如果睇翻嚟呢个成个事件嗰个过程咧，我系可以睇到系既定嘅机制同埋既定嘅程序咧，可以睇到系跟足嘅。咁而咧，亦都係話嗰個當發現呢個事故之後咧，可以喺好短時間之內係決定到同埋發現到究竟係一個航機個別嘅事件啦，定係喺成個機隊有一個效果咧。咁所以就即刻做一個全個機隊嘅檢查。咁其實呢個咧都係慣常同埋係跟翻既定程序、既定機制嘅做法咯。咁同埋你睇到咧，就係話呢個事件之後咧，咁個航空公司亦都有跟足呢、這個香港法例要求嘅做法，去到通報香港民航處啦。咁繼而咧就通報呢、這個勞斯萊斯，即是個發動機個製造商啦。咁然之後再通報埋呢、這個發動機設計局嗰個民航局。咁所以咧即係喺香港發現嘅呢個問題咧。其實就好快就令到喺全世界相關嘅呢個用緊呢個發動機嘅航空公司咧得到最新嘅資訊咯。咁路透社就話故障嗰個引擎咧就係、是那個零件咧就係、是、個燃油噴嘴喎嚇。咁詹生你係專家啦嚇，即係工程師學會嘅航空分部副主席。咁可唔可以同聽眾解釋下呢個燃油噴嘴係咩嚟嘅咧嚇？即係喺咩部件同埋壞嘅機率高唔高嘅咧？即係咁而家係邊一個部件出事咧？我外界唔知嘅。不過如果一般嚟講咧。喺即而家嘅大型發動機個燃油噴嘴個作用咧，主要就係話將呢、這個燃料啦由呢、這個經呢個油缸呢、這個油喉經過油泵加壓咗之後嘅燃料咧將佢進行一個霧化咁樣噴出去個燃燒室，去到確保咧呢、這個燃燒過程係有最高嘅效率咯。今次咧，今次话怀疑啦，佢坏嘅话咧，咁最恶劣嘅情况会点嘅咧？个喷嘴坏系会令到佢用得冇咁好啊？啲油定系真系会直情有航空嘅大问题嘅咧？如果系呢个喷嘴系有问题嘅话咧，咁最 worst 嘅 case 咧就系话佢系喷唔出呢、這个燃料咯但系其实咧。如果一般呢啲大嘅发动机个个引擎里面咧，都有起码系十个或者十几个呢啲咁嘅喷嘴嘅，咁所以一般嚟讲都系话喺飞机嗰、那个成个系统啊部件个设计嚟讲咧，都系要符合一啲所谓叫 redundancy 嘅，即系就算有一个衰咗，咁应该咧都有其他嘅后备去补偿嘅，咁即系话。即是確保咧嗰個機即出事嘅機會率咧，係達到呢、這個法規嘅要求嘅。你睇翻今次嘅事件咧，即係 A350 型嘅客機嗰個引擎咧型號咧，係咪淨係呢一個客機先專用嘅咧？對於即係成個航空界方面嗰、那個關注嘅影響係點咧？即係呢事件咧喺即係航空界嚟講咧唔常見，但係都係有偶有發生。但係最重要咧就係話。
有啲事件之後咧，係會有既定嘅機制去確保有適當嘅通報啦，同埋有適當嘅調查跟進確保咧就係話其他嘅航機無論係嗰個受影響的航空公司，或者世界上其他航空公司去可唔可以得到最新最快嘅資訊，去到確保就係唔會有同樣事件或再發生咯。嗯，睇翻咧，今次咧出事嘅客機咧已經服役咗九年啦。其實咧零件咧就喺服役咗多年之後咧，其實都可能會唔會有個老化嘅情況咧？呢啲同維修保養方面有冇啲咩密關係咧？即係我每一間啲大飛機咧，佢都係一定會有一個由註冊局批准嘅維修方案嘅。咁呢個維修方案咧，主要係參考製造商嘅維修計劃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就係話每一個機隊或者每一部飛機佢維修方案都係度身訂造，經過當地民航局去到批准嘅。咁而呢個維修呢個維修方案咧，亦都係有機制去到定時定時定期去到所謂 review 睇下佢係咪正又適合嘅。咁佢譬如話有呢啲事故又好，或者是平常一些的例行维修发现有什么新发现，那这些都是一些反馈的资料呢，去到令到这个维修方案呢可以继续是确保是适合这个机队或者这个飞机用的。嗯，咁这个即係怀疑嗰个喷嘴都系劳斯莱斯开发啦。咁其实系咪即係有几多个唔同嘅生产商嘅劳斯莱斯生产嘅一啲喷嘴过去嗰、那个即係使用嗰个状况系点嘅呢，声誉好唔好嘅呢？即係如果喺得飞机上面使用嘅零部件一定系经过呢、這个批准嘅。咁所以呢就如果佢係有呢、這個唔尋常嘅情況咧，咁都會有唔同嘅機制去到睇翻究竟係需唔需要有呢、這個更新啦、啊。因為做呢個所謂叫 modification 係亦都係唔係唔尋常嘅。嗯，咁今次九霄驚雲啦，喺香港即係嚇上空，咁即係好在就冇不幸事件發生啦。咁但係提到細節咧，就據說要喺個上空咧就放油喎，咁即係點解啊飛飛下要放油咧嚇？即係放油嗰個目的係咩嘅咧嚇？咁如果放油啊，咁淋咗落去下邊啊，地面有人嘅有路嘅，咁啊有咩問題咧嚇？即系我睇唔出有咩九霄惊云嘅，因为咧纯粹系话起咗飞之后，当发现有呢、這个发动机嗰、那个呢、這个警号啦，即是有个 engine warning 啦。当然我哋又唔知啊，呢个 engine warning 系边一方面啦。系咁、但系正如我所讲咧咁你睇到个机师机组亦都系跟翻既定程序，如果发现有呢、這个呢、這个即系个飞机系统有警告。咁佢係跟翻嗰個操作手冊視乎翻係可以繼續飛啊，定係唔可以繼續飛啊？因為喺手冊裏面咧係會講話有啲情況係要馬上降落嘅，有啲情況咧就係可以繼續飛嘅。咁相信佢就已經係睇咗手冊，亦都係問翻即係航空公司嘅即係個工程部，咁得到指示就係折返咯。嗱喺折返嚟講咧。这个亦都是正常的在不正常之中的正常程序来的。咁如果你话放油嗰度呢，咁又系呢个系即系个即系个即系既定嘅程序。因为呢一架飞机佢系飞长途㗎嘛，咁佢应该又入咗好多油嘅。咁如果啱啱起飞冇几耐佢系要需要降落嘅话呢，因为每架飞机都有个最高嘅降落嘅重量嘅，因为你太重嘅话咧，系会如果你咁降落嘅话咧，系会整烂架飞机噶嘛。咁嗱，佢预你系飞好入咁多油系飞好长程嘅，所以去到如果真系去到苏黎世咧，咁飞机嗰个重量咧，当时嘅重量咧系应该系会系符合到唔会超过个最低最高嘅。因为啲油应该用到差唔多去到。冇错啦，咁但系你而家系一起飞冇几耐就要降落嘅话咧，咁佢咪要放油咯？咁但系放油咧。亦都係喺一個即係一個合適嘅地方，合適嘅高度，而咧嗰啲油咧都係霧化咗噴出嚟嘅，即唔會話好似我哋感覺咁，即係諗唔係真係倒啲油出嚟咁樣嘅，焦頭淋嘅，OK
咁另外咧都想问下咧 A350 型号嘅客机咧，其实咧广唔广泛应用啦？特别系即系而家发现咗有事件咧，其他航空公司系咪如果真系有呢个型号嘅客机，都需要咧系彻底做一个检查啦？即系350咧，亦都系好好合条栏嘅。咁嚟香港都成百只啦。咁最主要佢就因为系用咗新一代嘅呢个复合材料啊，同埋咧系呢个新一代嘅发动机啦，系非常之悭油嘅。咁正如我所讲啦，喺全世界有190多个国家咧，都系呢个国际民航组织嘅缔约国嚟嘅。咁国际民航组织就系联合国下面一个嘅一个嘅组织啦。咁而所有啲缔约国咧，都系有责任去遵守呢、這个即系喺 ICAO 国际民航组织嘅一啲嘅章程同埋一啲附件嘅。咁所以咧，喺国际上系有既定嘅机制，系如果有出有啲事故之后咧，系点样通报嘅。咁所以透过呢个机制咧，就系话相关飞机或者系发动机嘅设计国嘅民航局咧，系有责任去到收集翻呢啲咁嘅资料吓。首先就系当地要通报俾佢啦，而佢有责任收集咗啲资料之后咧，进行分析，去到再决定需唔需要再进一步行动嘅。咁如果去到一个极端嚟讲咧，就话如果佢系发现有一啲叫做係唔安全情況 unsafe condition 嘅話咧，佢可能係需要出頒布一啲叫做適航指令嘅 airworthiness directive。咁呢啲指令咧就強制性嘅。咁當如果係設計國嘅民航局係發出咗呢、這個適航指令之後咧，通常嚟講全世界其他民航單位、民航局咧，佢都會係跟隨佢呢個適航指令，係強制在当地注册的飞机呢去到跟随的。这些事件发生呢，其实都是即是今次是首例啦。咁在维修或者保养上面，应该要加强返人手方面，或者那个巡查时间呢，可能呢要密啲啦。咁所以就是说有这个在这个国际民航组织的框架下面呢，有事故之后是要通报和调查咯。咁而家个调查就是最主要，就好像你咁四所讲啦，就找出那个所谓 root cause 个真正原因。咁如果一般调查来讲，都是在三个方向来看的嘛。特别是牵涉到这个硬件的话，就看下设计方面有没有问题，制造过程有没有问题，维修方面有没有问题。咁即是这三方面最起码都会看的。咁所以而家係要睇翻喺譬如国泰嗰、那个接机队检查之后嗰个结果，再加上如果係劳斯莱斯或者係欧洲航空安全局係有其他发出有通知俾其他航空公司去做检查或者其他嘅维修行动嘅时候，睇返佢嗰个即检查结果，咁分析返呢啲咁嘅资料呢，再因为劳斯莱斯是设计和生产这个合法动机，所以他又有这个技术的资料进行分析，而是再找出那个真正原因咯。咁希望呢能够尽快找出呢就是、个原因方面呢，避免呢同类事件再发生。今天呢唔该晒呢就是尖峰时先，唔该晒你。